Hello， 大家好，我係 Kenny， 歡迎嚟到 Print Connect 呢個 channel。我哋 Print Connect 呢個 channel 咧，主要係講關於一啲印刷包裝相關嘅知識同埋一啲嘅技術嘅層面嘅嘢。歡迎大家俾個 like 我哋 ，share 俾你嘅好朋友，同埋俾一啲留言我哋，話俾我哋聽你哋想知嘅乜嘢。記得 subscribe 埋我哋嘅 channel 啦，撳埋隔離個鈴鈴，咁以後我哋嘅片咧你就唔會錯過噶啦。咁咧今日咧我就請咗個好勁嘅設計師 Curtis 你好。咁啊 Curtis 咧個背景係Mirrored Ideas 嘅創辦人啦。咁啊佢亦都係喺呢方面有好多年嘅經驗啊。做咗好多唔同嘅客喎。咁我記得睇翻佢啲資料咧，IKEA 呢個宜家家私啊，呢個四洲集團啊，呢個山手作，甚至乎呢個 Armani 都係你嘅客嚟嘅喎。Curtis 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啲經驗啊？好，大家好，我叫 Curtis， 創立 Mirrored Idea。咁其實我哋就做包裝設計同埋到包裝為主嘅。咁其實我入呢行嘅原因，其實我以前打工嘅年代咧，都係做啲物流啊、梳繩嘅嘢，所以有少少根底啦。咁就發覺包裝行業其實幾好玩，好多嘢可以 creative， 同埋咧最緊要好安全。點解咧？其實包裝冇分行業嘅。即係話，如果零售唔好，咪做食咯；食唔好就做電子咯。咁另一方面就冇地域限制，香港唔好就做出口咯，出口唔好做翻本地啊，周圍走咁樣。所以咧對一個收入來源嚟講咧係穩陣嘅。但係同埋我亦都好中意幫啲人，其實大家用5蚊做啲嘢可以靚啲，可以冇咁靚，咁不如做靚啲一樣錢啫嘛。咁所以我就投身於個包裝行業咯。嗱，呢度我又見到有好多唔同嘅包裝嘅，應該都係你嘅手筆啦。我諗你嘅 idea 啦，幫手啦。咁啊，其實嗱呢度我係見到嘅實體嘢啦，但係點樣從冇到有，點樣去整出嚟嘅咧？其實如果一啲客人想揾我做包裝咧，咁我會問佢幾樣嘢。其實我唔會問佢咩工藝啊、咩硬度嗰啲，啲客未必識嘅。咁我會幾樣，其實主要問佢兩樣嘢。第一就係嗰個你件嘢幾錢？你擺啲咩落去？你擺啲咩落去個重量？即係你件嘢幾錢係嗰件產品係個 retail value 值幾多錢？係啦，個 retail value 值幾錢？點解咧？咁就如果客人有個價性比，即係話性價比就係話我買1萬蚊隻錶同買我幾十蚊一個玩具錶個包裝，佢哋接受到好唔同嘅。咁所以我要問咗你嗰件嘢個價值有幾高，跟住你擺嘅嘢有幾重啊？嗰啲就 detail 嘢啦，同埋你時間性。我可以砌啲好複雜嘅嘢出嚟，但係哇 Curtis 我下個禮拜原來要貨嘅出街嘅，咁就冇辦法。其實好現實兩樣嘢，錢同埋時間係框死我哋設計嘅元素，有少少。呢個我都相信係嘅，係啊。咁啊，譬如好似我見呢度有幾件唔同嘅嘢啦，咁好似呢件咁啊，你可唔可以俾啲頭先你所講話啊？我知道個客人嗰件產品係咩價值啦，或者係一件咩類型嘅產品啦。咁你可以諗到個包裝點樣去，譬如話去 present 件嘢好啊，點樣可以令到佢出眾啲啊？等其實我哋成日都講包裝設計最重要就係俾到個客人啊，我吸引到佢 catch eye 咁，然後去買件產品啊嘛。咁你可唔可以俾多啲講解一下咧？嗱，其實呢個盒咧係一個比較大嘅fashion brand 嘅盒啦，咁佢嘅 mission， 跟住其實每個包裝都有個 mission， 譬如吸引人啦，想賣貴啲啦，想保護件嘢啦。咁呢件嘢咧就即係 sorry 呢件產品咧，其中一個 mission 就係好要保護。我見到呢度有個好特別嘅嘢嘅喎，有個保護。其實佢要好保護佢呢個art piece 咧，咁就由 Milan 飛過嚟香港。咁 Milan 飛過嚟嘅。係啦。即係喺意大利 Milan 飛過嚟嘅，哇！咁佢唔可以花，唔可以喺運送期中 lift 咗，咁就好大件事。所以我哋用啲好厚嘅 EVA， 我諗嗰啲我哋叫做係咯 EVA 啦，即係好似類似呢啲咁嘅好厚嘅廣東話學名我都唔記得咗點講。海綿咁樣。係啦，咁保護住佢先，係啦，保護住佢先，跟住就用啲進口紙進口嘅花紋紙。比較會個 texture 會靚啲啊，吸引啲啊，咁就做埋呢啲有 logo 嘅紐扣啊，啲皮嘅抽屜啊，
咁就擺翻去另外一啲。我估呢個係咪月餅嚟㗎？係冇錯，所以呢個其實係一個月餅盒。月餅盒嚟嘅。OK。咁另一方面，亦都係運輸嘅問題，譬如呢個盒又係。呢個咧，呢個我好有，我覺得好型嘅呢個。其實個牌子都已經本身呢個夠型。 mission 又係佢哋想個 image 係好星光嘅，好宇宙嘅。咁就但係裏邊咧有佢哋嗰個公仔啦。咁佢哋咧就係呢個點樣去收藏佢，而運送期間又唔會跌。咁我哋就俾一啲蝦紋箍死佢啦。咁其實呢個地方咧有夜光嘅，咁就即係而家係因為光得滯。係啦。咁我哋用啲吸夜光嘅油墨去做嘅，係啦。咁就可以令到佢夜晚會發光咯。咁呢一個本身係一個又係一個點樣講啊？係一個點樣嘅 idea？你要走出嚟有件咁樣嘅嘢。其實都係聽客人指令就話，我要企喺度，佢唔想坐喺。我記得呢個古仔，我同你做之前一個傾偈嘅時候，你話俾我聽係有啲困難。係啊，因為佢想企喺度，唔想坐喺度，但係咧又唔想好似用好多塑膠嘅嘢去固定佢，但係咧可能運到好即係你要做到客人呢度有個空間感，係好似企咗喺個即係放唔到，係咗喺個太空裏邊咁。同埋呢件嘢又攞出嚟，可能個客覺得個盒太大啦，攞出嚟做一個擺設，就咁樣企喺度就得咯。係。OK。所以但係我哋又要make sure 佢唔會周圍走咧，有啲好多磁石咁樣去持住佢咯。係啦。其實我覺得設計真係有陣時，除咗你要諗好多唔同嘅 idea 之外咧，其實我面對呢一個設計，我覺得係好 amazing， 因為你諗下，我要諗點樣，除咗畫個樣幾靚之外，我要因應個客人設計，又有諗盡好多唔同嘅方法，要將佢達到某一個嘅效果，其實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即係你譬如你問我話，可能我有件產品，我就咁放咗落個盒度，再揾啲發泡膠咁包住佢，令到佢安全唔好爛得。其實原來唔係咁簡單。其實唔簡單，其實唔係一個半個人嘅力量嚟嘅，係 teamwork 嚟嘅。其實我哋可能有 graphic designer 去做 graphic 啦。呢樣嘢我哋要揾啲師傅，即係打板師傅，佢要樣樣幫我試。喂，試高1mm，試高5mm，試低5mm，佢會試嘅。試完之後，我哋譬如graphic designer 打板師傅，再到個拉長望出嚟，喂，你打板做得到啫，到上大機啦，咁呢個上 production 係啦，好耐㗎咯喎，其實。係啊，所以我頭先講話你做包裝，除咗嗰個價值之外，個時間性都好講究咯，係啦。咁其實有陣時，譬如話有啲客人，呢啲又新嘅啫，呢啲一件啦。咁但係會唔會有陣時你遇到一啲客人係一啲本來係已經舊有嘅包裝嘅產品，咁然之後又再佢要你重新 repackage，有冇呢啲咁樣嘅類似嘅？喺香港比較多，咁因為香港而家興懷舊啦，講翻香港風啦。啲懷舊嘢啦，咁其實好多舊有嘅品牌咧，咁佢想做啲包裝，佢又要想吸引而家 online shop 擺啲嘢出嚟吸引啲咁樣。咁譬如我覺得舊品牌舊產品去換新包裝咧，有幾樣元素一定要 keep 翻嘅，譬如佢 logo，佢哋好同埋佢哋個 signature，佢哋嘅顏色，佢哋色通，好多盡量係攞翻個精髓出嚟。擺翻出嚟，咁就用啲新啲嘅顏色啊、物料啊、接法啊，去俾人一個新嘅感覺。即係譬如舉個例，呢個生產力促進局嘅嘢，咁佢好多係香港情懷嚟嘅，但係佢用顏色用得誇張啲，又好似我睇落又好似成件嘢又唔係話咁特別一個盒嚟嘅啫，但係入邊又做咗好多唔同嘅 structure 啦。跟住我覺得佢最好就係個顏色設計，俾我一望落去咧，我都未睇啲 details，已經好懷舊嘅感覺。其實呢啲我唔複雜嘅。但係俾你即係你如果唔幫客人諗嘅，咪可能一個揭蓋盒咁揭擺落去咪揭咪咯。但係我哋打開好似本書咁，呢個有啲介紹，跟住有件產品，咁成件事睇落去舒服啲。同埋即係你普通嗰啲我哋叫對插盒咁揭開擺件嘢落去，爭啲嘢。但係你話個成本係咪高好多咧？我但係唔係真係高。即係用設計上邊又可以俾得出一個幾好嘅 upgrade 個成本。係啊。哇！非常喺短一段咁短嘅時間，聽到阿 Curtis 分享咗好多唔同嘅意見同埋一啲嘅分享啊！
先發覺原來做包裝設計咧都有好多唔同嘅考量，同埋有好多唔同嘅地方可以去令件事由零成本去增值嘅。咁啊 OK 嗱，今集我哋傾住咁多先，我哋咧下一集再聽下 Curtis 分享一啲關於佢響咁多年嘅工作上邊咧遇到嘅一啲大挑戰啊、大困難。好啦，記得 like 我哋條片 ，share 俾你嘅好朋友，同埋俾啲 comments 俾我哋。記得 subscribe 埋我哋嘅 channel。PinConnect，thank you。